寵物店，養咗13年幾，乞人憎個樣，點會啊？乞人憎，乞人憎。我想衝入屋企嗰陣，俾警察同消防員攔住，跟住有個 madam 帶走咗我去安撫我，咁我就係咁喊咁樣，跟住佢就問我有咩屋企人喺上面，咁我就話我阿 Jason 喺上邊咯。就話決定唔救動物住啦，話因為人都救唔切，跟住叫我冷靜啲，即係佢話俾個 update 我，佢話短時間內都唔會考慮救動物啦。咁我又喊到黐咗線啦，即係去到絕望。佢話可以影低佢 forever。點知去到火車站5:54嗰陣就收到消防員親自打嚟一個電話。問我係咪雲建國2703有隻狗係咪叫 Jason， 係咪 Jason 主人？跟住我話係，跟住佢問我 Jason 救翻未？我話未救翻。跟住佢話我而家上去你屋企2703救 Jason 啦咁樣。消防員因為真係好危險啊，上去救佢，即係佢冇因為佢係動物即係而放棄救佢係好難取捨，我知道，即係正常都會 prioritize 去救人先，呢個我理解嘅。但係佢冇放棄過，仲要話即刻上去救佢。少少，多少少，多少少啊，少少。